you answer if I called you? Yeah, I know that it's been a while. So tomorrow, can I call you when the sun comes up? Call you when the sun comes up. 幾多隻雞嘅呢度？幾多對筷子？哦，披薩好細鹹嘅。喂，揾到個嚿嘢喎！好似揾到個嚿嘢喎！喂，隊長隊長都有嘅喂。屌啊屌啊！走啦快啲！唔係呢種嚟㗎喎。唔係佢應該係扭蛋嚟嘅。哦。唔係啊，唔係呢度。咦？喂，會呢啲唔係喎。但係呢個係橙色喎，但係呢個唔係，要揾啲白色嗰啲機喎要。咦係啊，直係啊，影相。係，攞追翻20分先。喂，即刻 send 佢，即刻 send 佢。係得啦。做嘢。呢度。叫喂過嚟一個，過嚟。呢度啦。係。嚟。你 send 我入 send 佢。好。耶！又20分。又一個搞掂。係咪啊？係啊。係。仲有呢啲機都會有機會係。係有機會似啊，橙色哦。想影佢轉畫面喎，啱啱想影佢轉畫面喎，真係。喂，俾埋阿俊，你哋同你哋一齊揾啦，仲剩翻幾個？你少咗個。繼續㗎係嘛？繼續㗎，我會加分㗎。得阿俊，你有嗰啲相未㗎？冇我加佢入去喎。你同佢玩住先啦。喂，我哋去翻2樓。喂，我哋去翻2樓，咩話？喂，好混亂喎依家。我哋上翻2樓先，我哋。係啊，都係呢啲門咯，係啊。搞掂咗隻手。聽錯會唔會扣分㗎？試下 send 啲無聊嘢喺度擾定啊喂。喂，反 K 喎我哋，我哋反 K 贏咗喎。反級成功。要做 VR 喺邊度？嚇 ？VR 喺邊度 ？VR 喺3。你俾你部電話我用佢嘅電話影一次。影到啦我。呢個咁樣，佢要黃色。我冇教過。哇！點解都係金色嚟喎，大佬。其實基本上所有相都咁樣都可以影到。喂，擺明係佢張相係木嚟喎，嗰係木嚟喎。我冇穿過。好多謝你今日。開始有得跑。Stand up, I can stand up for you.
我哋到。美食團耶！啡色團。哦，好肥。菠蘿油。去廁所，成地都係啊，師傅。行走嘅膽固醇。恒安啊，恒安站啊，恒安站啊，下個。落錯站。You are the world to me. You are the earth, the sky, and the sea, and everything in between. It's true. I 哦，見到你哋啊！ love you. I've never loved anything 太遠影唔到住。 I love you. 我會係食嘢嚟嘅。 I do. 邊個啊？邊個辛苦啊？冇。有人辛苦咩？有人辛苦咩？喂，你係咪直接何文田啊？係咯，我為咗支持大家。我有支持我。你呢度影咗相，我直接去何文田㗎啦。唔係你影完我就落翻去搭車。食件你先食。喂，影相。鳳凰展翅。食雞髀頭先幾時話食咗雞髀？係啊，食咗雞髀啦。我阿婆咩啊嘛？阿婆靜聽唔係退休啊嘛？退休息。是為了行咁遠嘅路。聽我講，一齊企硬，剔嘢，唔剔嘢。剔嘢，一齊幾硬，剔嘢。聽我講，食啲啊！又開啊，各位。係啊，又開。辛苦晒，師兄。又開。辛苦晒。喂，嚟到啦，辛苦晒。耶！一個俾晒得唔得？哦，攞，俾碗我唔該。哦，攞得。你攞咗啊？你幫我攞咗啊？邊個？咁啊，我呢先攞。好啊。係咪出啲光啲啊？係啊。我哋自拍。你睇下，我哋真係跑少少食。嚟。誒，俾。
咧，頭先話唔使過嚟爭我哋幸福，你自己開一團，開多一團幸福咯，或者唔開，係咯，我唔開，我要爭你哋嗰條，我唔開。要奪取。歌仔山，你來幸福3日生唔到咯，你來幸福3日啊，加埋你，唔係我，係啊，講真唔開啊！開咩啊？唔係你唔，我嚟實習，唔係我諗住嚟土瓜灣實習啫嘛。係啦，我都覺得你唔啱，你唔會呢啲嘅。跑手係啊，石硤尾站。到着旺角，哇，咁快又到啦！ 5分鐘都唔使到啦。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到着。咁啊，肥姐正啲嘅。Carlos 教練啊，咦？練負重訓練喎，康師傅係嘛？係啊，濕碎啦16K 濕碎，16K 濕碎啦。嗨，舒唔舒服啊？坐得舒唔舒服啊？好格仔，嗱，好勁個阿叔翻山啦！翻山啦，吹咗好耐冇見阿叔，係啊，4樓有而家大大龍蝦有紅腸㗎，你開心啊！咩列出嚟啊？呢個相先啦，先啊！喂，4樓有4寸，對，4樓有4寸係咪？喺邊度？車路講，先至喺邊度？聽我講，一定因為企硬，一齊企硬。企硬佢叫剔嘢，知唔知啊？企硬叫剔嘢。上唔上？係咪又有物業喺嗰度啊？而家上去睇下新樓手睇。有啦，係。揀落翻地啦，有冇人想負重訓練？騎你啊！我騎上去，我騎上鮑魚蛋度。呢一刻放低嘅鮑魚蛋。太危險啦！加油加油！點解你唔早啲同我講話要行嗰度？加油！係啊。你話要嚟嘅，又後到你話要。加油加油！影緊你啊！影緊你啊！佢話呢個花園唔係有個靚位嘅咩？冇啊。有靚位嘅，高少都見到啊！佢話有個波啊，有個波，唔係呢度咯。唔係有個
波波嘅咩？我就係知道有半個月球咯，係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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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咪呢個波波咯。喺上面啊，我原來喺呢度㗎。有波咩呢度？半個月球咯。有啊。喂，好，兜個圈先。喂，咁啊喺月球撞到喎，我哋喺月球度撞到喎，我哋登陸月球，登陸月球。呢個月球邊個位置？哆啦 A 夢嗰啲啊。靚唔靚啊？白魚蛋呢度？唔係啊。靚啊！白魚蛋啊靚。係得係靚。我穿越啦！嗰邊有個貓貓，你哋冇見過？哇哇哇哇哇哇哇！你小心啊！你小心啊！跟住最後 Shelly 自己跣咗。係啊！哇你小心啊！你小心啊！好啲啊！哇，同小朋友爭玩具玩啊喂！我係扶持，我係扶持。耶！哇，好嘢好嘢！小心啊！哦，耶耶！兩個小童，大家一齊耶！我都係見小孩睇啊。有一天會升機飛。係咪有兩個傻仔喺度練嘢啊？唔止兩個，得兩個。三個。未計你喎。咩啊？未計你。我要拍片，我唔可以行嗰邊個。邊啊？你應該拍佢哋練嘢嘛。係咯。練嘢都我拍嘅，一拍啲偷懶啊！攝影師先最勁。你等緊我哋啊出邊。扮晒嘢三個，扮晒嘢又唔入嚟。耶！哇！做乜咁慢嘅個變態佬？觀音廟。食啊食啊！成個人 fresh 呢間又出名㗎，呢間係嘛？係咯。哇！炸大個強。哦，OK。咁我食燒賣，全部都冇食過燒賣。所以我聽到你同老闆啲對話喎，Tiffany。係乜嘢啊？18K。人哋問今日你跑幾多，你話18K 啦。佢哋啊嘛。金啊！係咪加埋啊？係問我。由幾時開始計啊？唔係啊，老闆話係咪加埋18K 啊？黃埔站，耶耶耶耶耶！睇邊個跑最尾先，睇邊個跑最尾先，邊個跑最尾？華人叔叔啊！好啊，張張跑最尾啊！好，我哋自拍。誒，個妹個妹個妹！係應該仲係呢個咩嚟㗎？黑木耳咯，酒嘅黑木耳。